今日1月20號係24節氣中最後一個中氣大寒。咁今日咧都係一個比較重要嘅日子喎。因為除咗以前咧就叫做有小年夜之外咧，即係農曆嘅最後一個月臘月嘅23啦，就係小年夜。咁有啲地方咧就過埋大寒咧，都當做節嘅。原因就話男丁要出去做嘢，咁啊要行路，要好日子一個長嘅日子，咁啊嚟唔切做過埋個農曆年啦。咁所以咧過埋大寒咧就當做埋個節，咁啊出去做嘢啦。咁下一個節氣咧就係呢個立春，亦即係新嘅一年開始啦。咁今日咧喺呢個咁重要日子，我哋就睇一睇大陸咧就公布咗舊年即係2025年嘅國內生產總值嘅數據啦。單係外貿即係出口啊，嗰個順差咧就1.19兆美元，大概如果計一計應該哇好勁抽喎，差唔多應該係咪9萬億？呢個叫做人仔。呢個數據咧可以話係一個非常勁抽嘅。全年嘅 GDP 咧就超過140萬億啊！哇，呢個都係非常之勁抽㗎。阿爺嘅目標咧就係要增長呢個5%，咁都睇到啦，剛剛好啊，係5%嘅。零售咧就話遜色少少，咁啊固投意思咧就係固定資產投資咧就係跌咗嘅。呢度就話數據咧顯示就話2025年咧就係出口嗰個額咧就係佔 GDP 嘅33%，比舊年嘅2024年咧就多咗2個百分點咁多。就話比1997年金融風暴以來啊，對經濟貢獻咧就係最高嘅一年啦。咁仲有一樣嘢喎，我哋仲要面對呢個美國佬嘅高關稅政策啦。咁而家大部分嘅呢個出口咧，就應該就話由美國咧就轉晒去呢個歐洲嗰邊啦，大部分啦。咁仲有一啲洗產地啦，洗產地嘅意思就係話大陸咧就出零件，做好啲零件啦，然之後將零件咧就抌去啲東南亞其他國家嗰度咧就係做個 end product 出嚟。咁實際上喺嗰度開嘅嗰啲公司都係中國人嚟㗎嘛。咁喺嗰度做個 end product，然之後就係即係輸出去其他嘅國家。簡單啲講，呢啲就係洗產地嘅一個流程嚟㗎啦。喺呢個過程入邊咧，我哋就要諗一諗啦。究竟係大陸國內入邊啊，嗰啲生產商就係話生產零件嗰啲賺得錢多啲啊，即係利潤啦，我哋講，定係喺出邊做最後個 end product 嗰個組裝完之後嗰個利潤多啲咧？你估下啦。因為好老實講，就算喺出邊利潤係少啲，佢哋啲錢咧，我相信都係唔會咁容易咧翻去國內入邊嘅。因為點解？我相信都唔需要講啦，大家都應該會知道乜嘢事。咁我哋呢度咧再睇一睇另外嗰個數據啦。嗱，全年嘅 GDP 咧就肯定話升咗5%啦。咁啊，房地產開發投資就居然跌咗呢個17%嘅。新建商品房呢個應該指新起嘅樓啦，樓嘅銷售就跌咗超過咗10%㗎啦。嗱，固定投資跌咗3.8嘅。咁下邊呢個咧就係話零售額，講咗係12月份嗰啲啦。咁啊，而家咁樣嘅環境，咁我哋就要諗一諗啦。呢啲咁樣嘅數據顯示咧，究竟個經濟係好定係唔好咧？老實講，我真係唔知道，因為好似好勁抽喎。仲有應該話咧，我哋嘅出口咧係全球第一㗎啦，入口咧就係第二嚟嘅。咁照道理嚟講，冇理由驚美國佬㗎，應該係勁抽過美國佬，係咪先？所以我哋就算展望2026年啦，即係今年啦，就點都唔會輸俾美國佬㗎啦。跟住我哋咧就用個簡單啲嘅比喻，就係話，既然咁好，用個香港嘅茶餐廳，大家都知道嘅，大家都會去幫襯㗎嘛。即係話你係老闆，生意好啦，即係舊年啦，但係你就冇增加到投資，即係話你要如果生意好，照道理你要買架撐，買多啲架撐，做多啲生意㗎嘛。你居然就唔係咁做，
你仲要縮細個鋪位，或者話一間大嘅鋪位咧，就間咗1/3出嚟，然之後分租俾人哋做其他嘢，或者又話咧你有3、4間嘅，你可能仲執咗一間俾其他人去做其他嘢啦。咁呢個就係一個比喻，我就冇諗住去判斷佢個經濟係好定係唔好。用呢個比喻，大家就可以去諗下究竟係好啊定係唔好啦。零售方面，即係話大陸入邊零售方面咧，佢主要嘅增長應該都係來自呢個叫做網上買賣嘅，即係網上嗰個零售啦，就佔咗26%嘅。喺實體嘅經濟，即係話街鋪嗰啲，即係國內嗰啲啊，即係小鋪頭嚟講咧，可能未必真係好好喎。但係不過唔緊要，總之而家話咗出舊年嘅經濟好就係講好啦，就好似呢啲講啦，係咪？去年經濟發展歷程就不平凡，成績就令人鼓舞嘅。咁啊，總之人哋話好，你咪信佢係好啦。嗱，我哋唔緊要嘅，即係我哋實際啲睇就係話，你譬如好似睇股市咁樣，我話之前講咗啦，你睇香港嘅股市咧，你就唔好當佢一個投資市場，你係當佢一個賭場。你以賭仔嘅心態去睇咧，我相信咧就會好啲。就算你真係唔該跌咗啲錢落去，都唔會輸得咁金啊嘛，係咪先？5%咧就應該係一個平均數嚟嘅。如果拆細佢咧，每一季咧，嗱呢度有一個數字就俾到大家啦。第一季5.4啦，跟住就係5.2，跟住就4.8，最後一個咧就4.5%嘅。既然係咁好啦，咁我哋而家都係咁樣望一望，而家大概賭場指數係幾多咧？26,400幾啦，暫時就跌咗少少啫，唔係好跌好多。咁啊，斷估而家我講嘅話，即係大家賭錢俾我賭咧，咁我當然可能都會買少少嘅熊仔，博佢有冇得即係行一浸落去。咁啊，睇下點啦。呢度就呢一張咧，就係上邊大到個星圖，因為好耐冇開過嚟睇啦。咁啊，而家開出嚟睇一睇先啦。咁我哋呢度可以睇到啦。嗱，命宮喺邊度咧？命宮就係呢度啦。呢個叫子宮，命就係個命宮。命度咧就係牛金宿4度嘅。咁一般嚟講咧，就原局嗰陣時咧，我哋就會睇命宮嘅，因為而家就係流年啦。咁我哋所以睇翻去流限嗱，流限個宮位就喺呢度啦。呢度而家入邊嗰個圈咧，就係流年嘅星嘅位置嚟嘅，就係而家當下。咁我哋會睇到咧，木星喺呢度。木星咧紅色嘅意思咧就係逆行咗嘅。咁啊，大概應該逆行嗰次唔記得咗講咗噶啦。木星而家應該差唔多要去到3月咧，先會順行翻嘅。基本上嚟講咧，木星咧就對大陸影響都係幾大嘅，因為佢原局咧雖然就係木，冇話呢個叫做木打補平嘅，但係不過因為個木星咧就喺呢度嗱，大家可以望一望啦。呢度喺個斗木，亦即係宮位咧就係丑宮，因為子丑兩個宮咧，佢個主星咧都係土星，咁所以木星喺呢個宮位咧，對個子宮係命宮嘅人嚟講咧，都係唔好嘅喎。咁所以再加上今年而家嘅木星喺井木啦，咁啊逆行出年就係去到叫做午宮嘅。午宮咧，我哋仲有一個名稱叫做木氣染日嘅。咁啊，呢啲都係唔好嘅象嚟㗎啦。嗱，呢個就係咁啱得咁巧，因為出年同埋後年嘅叫赤馬紅羊啦。但有時就係話我哋都會睇翻個星象，究竟就係話有冇啲真係唔好嘅星象喺呢度叫做有唔好嘅嘢出現咯。嗱，另外我哋仲要睇翻佢原局嗰度咧，呢度有一個火星喺度嘅。咁即係話如果出年嚟講咧，呢個變咗咧，木火喺呢個位咧，都係對個午宮唔好嘅喎。而且所謂嘅夫妻宮咧，就係對外啦，
即係話咁，我哋簡單啲講，對外即係對外嘅關係就唔好啦。嗱，呢個唔需要太過複雜，就用最簡單嘅方法去講就得啦。而家呢度呢，我就開咗出年2027 3月一個星圖出嚟睇啦。大家會睇到呢個木星呢又係逆行嘅喎，跟住仲有4魚入邊嘅羅啦，仲有火星嘅喎，火星又係逆行添，即係呢度有幾把火喺度噶啦。咁所以就係話今年嚟講呢，我斷估真係話喂，例如高市早苗話齋，台灣有事，日本有事，我斷估今年呢就應該機會微啲。咁啊出年就唔夠膽講啦。出年呢度呢就真係火旺，因為以前嚟講呢，其實我睇翻咁多咗就係話火星咁樣到呢，多數都係估啲唔好嘅嘢多，所以我就估呢度可能即係出年嚟講呢，就係個危機呢會真係升高好多嘅。星象嘅嘢呢，就大概吹水吹到呢度啦。咁啊，我之前都講過，如果你話真係要講今年所謂嘅緊張時刻呢，我都俾咗2個時間嘅。如果你一定要睇翻即係話星象圖嗰個顯示嘅話呢，我估計呢就係10月嗰一段時間呢，就應該係更加即係緊張刺激啲啦。大概就咁多先。伊朗示威呢，就持續到今日。本來之前大家都估呢，就係13號，即係之前咧13號定係啦，嗰14號呢，就應該會呢個叫外科手術搞掂呢個哈梅內伊嗰件咁嘅內衣嘅。但係結果報道就話喂，突然間唔知點解停咗。但係呢個報道出嚟，既然報得出嚟，咁可能係堅㗎啦。因為當時我都估計就係話喂，啲航空母艦都唔知喺邊，咁啊先知話14號係羅斯福號就入呢個叫做波斯灣啫。嗱，而家就應該就未打，就而家講緊咧，應該就林肯號 Lincoln 就應該咧就去緊過咗呢個馬六甲，就向波斯灣行過去噶啦。咁啊，斷估就星期五唔到咧，即係今個星期五唔到，星期六都到噶啦。即係話有2艘航空母艦喺同一個地點出現嗰陣時，咁呢啲係預示住啲乜呢？咁一般嚟講，呢啲係好強嘅一個震懾作用㗎啦。基本上嚟講，就係話打嘅機會係好高。伊朗示威咧，可以話係因為金融嘅危機啦，或者經濟唔好，咁啊導致啲人就上街。咁啊，去到今日呢件咁嘅內衣就終於公開承認，就已經話有成幾千人就死咗㗎啦，喪命。咁啊，我哋之前講啦，如果以呢個統計嚟講，即係其他嘅組織啦，人權組織又好，啲咩新聞團體去估計又好啦，其實應該肯定都超過2萬人嘅啦，因為咁樣鎮壓就唔會少嘅。伊朗嚟講咧，佢就唔係呢個叫做委內瑞拉，因為佢又真係難搞啲嘅。其實中東好多恐怖組織咧，都係伊朗咧就根本就係幕後嘅金主嚟嘅。嗱，例如你之前講嘅也門嘅胡塞武裝啦，咁啊專門攻擊經過波斯灣海峽嗰啲咁嘅商船啦，仲有就係巴勒斯坦嘅哈馬斯，咁啊前年哈馬斯就夾咗呢個以色列作為人質，跟住以色列就打啦，咁啊導致之後嘅美國佬嘅呢個叫做午夜之錘就揼鳩伊朗嘅呢個核設施啦，仲有就係黎巴嫩嘅真主黨啦，敍利亞聖戰組織啦，仲有就係伊拉克入邊嘅民兵組織。咁當然呢啲民兵組織咧就一定係親伊朗噶啦。嗱，呢啲其實都係伊朗嘅呢個叫做咩啊？中東搞事嘅分子嚟噶啦。即係話呢啲咁嘅組織同伊朗關係都係非常之密切嘅。咁所以就話你而家要搞伊朗，就話更換佢個政權嘅話咧，其實都幾大麻煩嘅。嗱，如果呢啲組織純粹咧，即係話佢只不過因為一個利益，而唔係有啲咩共同目的嘅。例如你話，如果你認為佢係有共同目的，即係話想即係毀滅呢個叫做以色列嘅，咁樣咧就會比較麻煩。
如果只係就係話因為伊朗俾錢，咁是但啦，呢啲叫做咩啊？有錢啊，使得鬼推磨啊嘛！嗰啲人只不過睇下伊朗俾錢嘅份上，如果冇錢到嘅話，佢哋就會散噶啦嘛。咁就話如果係咁樣嘅就好啲，就會有一句就可以應驗到，就係話叫做樹倒咧就猢猻散，就話搞掂咗嗰件內衣。其實嗰啲友仔即係話無論啲武裝又好，啲咩哈馬斯都好啦，其實佢哋都係鳥獸散噶啦。如果唔係咧，就係話如果你純粹一個外科手術搞掂咗件內衣之後咧，咁都可能係幾麻煩㗎喎，就會令到其他嘅組織可能就會變咗聯戰，即係外邊即係裏邊就係話伊朗裏邊可能有內戰啦。就算外邊嘅話，其他武裝做組織，亦都可能會有另外嘅嘢去做搞呢個以色列嘅。咁所以話就最好就係話，如果佢哋純粹係為錢嘅話咧，咁啊件事就可能易搞啲。因此就係話咧，美國佬今次如果要再揼呢個伊朗嘅話，就真係要叫做考慮清楚啦。另外仲有一樣嘢就話，都有報道就話，因為上次呢個叫做午夜之錘嗰陣時咧，就半年前啦，以色列嘅防空導彈咧就仲未補充夠嘅，而家就都要補充翻去。咁因為如果唔係伊朗嘅報復都係導彈嚟㗎嘛，咁你冇足夠嘅防空，又點能夠即係保護好自己個地方咧？呢個可能都係一個因素嚟㗎啦。咁所以我就斷估啦，就係話美國佬今次要再揼呢個伊朗嘅話咧，我自己覺得就未必會係咁快。就算真係兩艘航空母艦到嘅話，可能起嘅作用咧都係一個震懾嘅作用，等就係話所謂嘅革命衛隊嗰啲咧，佢哋自己亂先，因為佢哋唔可能個個人都係叫做咩啊，忠心於呢嗰件內衣噶嘛，都會有自己嘅諗法噶嘛，係咪先？咁呢個係一個好正常噶啦，唔會話完全係忠於某一個人噶嘛。兩艘嘅航空母艦出現喺波斯灣嘅話，咁即係話有足夠嘅震懾力量，令佢本身嘅內部可以亂嘅話，咁啊之後可能未必真係咁需要就話全面嘅呢個叫做攻擊啦、攻打啦，因為可以就係話呢個叫做外科手術搞掂一兩個叫做革命衛隊嘅嗰啲高層先，然之後想邊個搞邊個，我相信呢個係易啲，因為照計伊朗冇錯係會報復，所以以色列咧就一定要做好呢個防空準備，然之後等佢自己亂，我諗要俾少少時間去等，所以咧就係話短期幾日啦，或者一個星期到，你話真係再揼伊朗，我相信機會就真係唔係咁高啦。仲有咧就係話又要睇翻美國嗰方面啦，阿侵爺嚟講咧，呢個人係非常之想要威嘅，就而家搞緊個格陵蘭嗱，呢個問題，因為好多人就話會唔會出兵，我覺得嘥氣嚟講啦，佢呢啲叫做開天殺價嘅啫，基本上就出兵格陵蘭就冇乜可能㗎啦。不過係需要有呢個力量，即係軍事力量咧喺嗰邊嘅，所以目前嚟講就係話美國佬自己咧，即係都唔係咁得閒嘅。仲有另外一邊委內瑞拉嗰邊，你都係要有啲軍事力量喺嗰邊先可以封鎖到，唔好俾啲友就喺嗰度進出咁去呢個俄羅斯啊，或者去即係委內瑞拉啲友啊，即係唔好俾佢再運去，即係可以俄羅斯或者大陸入邊啦。嗱，所以變咗美國佬嚟講，自己都有啲嘢要做嘅，因此所以我就斷估就係話，短期內可能真係未必就話咁快會揼呢個伊朗啦。今日咧講嘅嘢大概係咁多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